有3晚叫做 social evening 嘅，咁嗰個咧就係俾唔同嘅代表咧去介紹自己地方嘅文化。究竟可以點樣喺7分鐘裏邊冇 PowerPoint 嘅情況之下去宣傳香港嘅文化？係啦，7分鐘裏邊喎，兩個攞住支咪，跟住我哋最後咧係用咗一個true or false 嘅形式，作咗一啲香港嘅true or false 出嚟俾大家去估。例如，我覺得即係我哋新年啦，農曆新年有壓歲錢呢樣嘢啦，佢哋好多人都覺得係假嘅，因為佢哋會覺得即係呢樣嘢即係臨瞓前放個利是咁壓歲錢咁樣，大家就覺得係真係好假咁樣。有一個我第一條問題係香港人都好經常做嘅，就我哋早餐係食午餐肉同埋公仔麵咯。人哋會覺得係食包 toast 咁樣，但係我哋係真係會一個 full on 嘅一個 meal 咁樣。不過好彩咧 Stephanie 就買咗好多奶茶嗰啲粉，咁去到都可以派，因為咧原來其他隊啲人咧係好有準備地帶咗好多自己地方嘅嘢食啦，有啲就準備咗表演啦、跳舞啊。有啲係即係新加坡嘅代表係有埋辣沙去煮埋，個個一碗去食咁樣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好彩我哋都叫有奶茶可以派俾人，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就真係得個講字。